呢種事以後都唔可以再發生。起身未啊？今日天氣好好，因為成個禮拜都係食早餐啊！喂，戒糖啊！出嚟啦！發脾粗。唔係真嘅，唔係真嘅。美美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人嚟啊！美美，做咩事啊，乖女？唔舒服啊？你發燒定係肚痛啊？發冷定係便秘啊？美美，我入嚟啦，我入嚟啦。你放心啦，會冇事係好㗎。大件事，唔該你出去啦！你話咩話？我唔係有心嘅，我而家成身紅當當好啊，爸爸！首先你唔好再管。我冇捉啊！老公，老公。只要佢翻落床，等我醒翻，呢場噩夢就會完啊！做咩啊？哇！Yes， 搞錯啊！哦，我好放鬆，好羨慕。Yes。OK， 好小事啫，你實搞得掂嘅，美蓮，你只要放鬆、成熟，似返個大人就得啦，你實做到嘅。我知係有啲怪啊，美美，但我保證啲人唔會覺得你有唔同嘅。好多謝你咁關心我啊，媽咪，我會冇事㗎。